同學，而家嚟到我哋2025年嘅第5條選擇題啦。咁第5條選擇題咧就係一條好常見嘅對數嘅題目，即係我哋 log 要換底數嘅，所以我哋都俾咗啲公式，同學就喺隔離睇㗎啦。咁第4條公式就換底公式啦。咁因為佢個底數同你個上面嘅數係唔同嘅，所以一定要有呢個步驟。咁我哋首先就處理咗呢一個先，即係2嘅 p 次等於5咁樣先。咁同學仔咧，我哋2嘅 p 次等於5寫咗落嚟啦。咁我哋左右一齊加 log 咧，就會變成 log 2p 等於 log 5㗎啦。然之後，因為我哋做次方嘅話咧，log 嘅功能就係俾我哋將個指數搬落嚟㗎。咁所以我哋下一步咧就會將佢變成 p log 2就會等於 log 5啦。然後再將個 log 2搬翻過隔離除咧，就會變成 log 5除以 log 2㗎。咁我哋第一嚿咧就處理好啦。咁第二個咧其實個方法一樣嘅啫，即係2嘅 q 次方會等於7。咁同一方法我就唔再重新做啦。咁佢就會變成 q 咧，其實就會等於 log 7除以 log 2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處理晒呢兩嚿嘢啦。咁我哋最後處理個最後個題目啦。咁個題目就係講緊我哋而家係 log 嘅2做底 0.7，咁就會變成喺呢一度。就係 log 嘅2做底，然之後 0.7 啦。咁我哋直接就用第4條換底公式啦。咁換底公式咧，我哋就會將佢變成上下一條除號，即係上下一個份數啦。咁呢個底數係幾多咧？就唔重要嘅，我哋就咁寫得噶啦。咁佢就會係 0.7 啦，同埋呢個係 log 2，就用呢條公式變成咁樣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變成 log 2，我哋唔使喐噶啦。log 2，因為我哋都冇其他更好嘅方法啦。咁但係上面個 log 0.7咧，我哋 log 就盡量唔好用小數寫，我哋會用份數寫，變成7/10。咁樣見到呢啲好似份數又有份數咧，就唔好話太驚，因為都冇乜特別嘅啫。我哋分開做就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 log 10/7咧，咁我哋就會用第2條公式 log 嘅話，如果入面係一個除法啦，或者一條份數咧，我哋就會變成log 嘅上面減 log 嘅下面嘅，咁就會變成 log 7減 log 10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只要將個份數拆翻開佢，咁就會變成 log 2啦，跟住呢度係 log 7啦，然之後再減呢一度係 log 10啦，然之後呢個 log 2。好啦，咁第一嚿咧，第一嚿即係呢個 log 7除 log 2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個其中一個答案嚟嘅。佢就會係 Q 啦，咁我用翻藍色筆寫啦。如果佢係 Q 就，咁佢就會係 Q 啦。然之後後面呢一個咧，我哋暫時未計到㗎，但係佢由呢度係 log 10，而下面係 log 2啦。咁我哋睇翻 P 啦，P 我哋未用過㗎嘛，咁佢係 log 5同 log 2。咁究竟5同10有咩關係咧？就係我哋將個 log 10咧變成就係2乘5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唔夠位，我寫上嚟啦。咁呢就會變成 Q 減。好啦，變成2乘5嘅話咧，因為10可以變2乘5啦。咁然之後呢度 log 2咧就會變成乘嘅話咧，我就要用上面第一條公式啦。乘就係加啦，咁就會係 log 2加 log 5啦喎。然之後再將個分母拆開佢，再將個分母拆開佢啦，跟住會變成 log 2，然之後第一嚿就係 log 2啦。然之後第二嚿咧就會係 log 5，跟住下面係 log 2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代數目字啦。咁 log 2除 log 2第一嚿數呢一嚿，我哋就會變成1啦，就會變成1。然之後下一嚿咧就會係 log 5除 log 2就係我哋嘅 P 啦。咁最後我哋拆翻個括弧就完成㗎啦，咁就會變成 Q 減1減 P 啦。咁我哋睇翻邊個係答案，咁就係 D 係答案啦，所以呢條答案係 D。